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Gravity Rider 呢個 channel。咁咧，我都知咧，我中間隔咗一段時間冇拍片啦，中間咧就跨過咗聖誕節同新年呢段時間。而家咧1月已經去到尾啦，咁啊都非常之遲咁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咁今日拍片咧就因為我嚟緊幾日之後咧又要去 track day 啦，咁就今日又嚟呢個位置去準備，即係攞個 trailer 出嚟，同埋呢部忍者500對比起上次同大家一齊去睇嘅時候咧，又有少少唔同啦。咁等我推架車出嚟同大家介紹下。咁喺我哋前面嘅咧就係呢架忍者500啦。除咗前面嘅一部分之外咧，其實咧成架車都係好原裝嘅，我冇改過任何嘢，甚至連腳踏同埋手把都盡係原裝嘅。咁我記得之前咧應該冇同大家分享咧，究竟呢架車即係買翻嚟，因為佢已經撞過嘅，咁佢有啲咩損傷啦？咁就係講個大概就係前面嘅損傷。而家咧就可以仔細同大家分享下。咁好明顯咧，見到個車頭呢度咧就換咗一個呢個係賽道專用嘅車殼啦。咁其實呢兩隻眼咧就我自己黐上去嘅啫。呢張貼紙咧就因為上次我去 track day 嘅時候，咁就係分咗喺呢個 group， 咁佢仲顏色再變形咁黐喺度。咁咧賽車嘅車殼咧個好處就係呢度1、2、3塊，就對比起如果原裝要裝埋車頭燈嘅話咧，佢就會分拆咗好多塊。咁啊裝同拆就好方便啦。咁但係因為忍者500呢架車咧，其實佢係算係比較新款啊。咁我買呢車殼嘅時候咧，都係喺大陸嘅淘寶寄過嚟澳洲。咁所以咧我買咧就佢哋話係聲稱忍者400嘅款係啱忍者500，其實咧就唔係嘅。呢個車架咧其實呢啲位咧係唔同嘅。你見到佢本身個車殼係預出啲呢個位咧，等你可以支撐住嘅用個架，但係咧即係呢啲位啦。咁但係咧忍者500個車架呢個支撐位咧，即係呢個本身係擺鏡嘅位置，其實佢就唔係即係對唔準咯。咁變咗呢個車頭咧，而家咧有個問題就係佢只係靠左右兩邊去支撐，咁所以咧佢係可以上下喐嘅。上次我係落過一次 track 啦，呢度咧就已經出現咗問題啦，就係見到有爆開咗啦。個原因咧就係呢度入面有一個角落頭嘅位咧，去咗嗰個角落頭頂住咧，咁就頂爆咗。不過咧呢啲都係小問題啦。咁我只要揾方法，可能嗰度擺啲嘢墊一墊，等佢受壓力唔好咁大，同埋咧可能喺原本呢啲位將佢伸長喺呢啲位支撐住。咁啊，睇下解唔解決到個問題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風鏡啦。我去淘寶買嘅時候咧，佢就話呢個殼咧可以用翻原廠嘅風鏡。咁但係原廠嘅風鏡咧，如果大家有忍者500呢架車咧，佢係都係喺呢個側鏡呢個位嗰度作為一個支撐點。咁但係大家見到個殼咧，佢係一啲比較傳統啲嘅，就咁將呢6個支撐點就咁擺喺個殼上面。咁我就唔知有啲咩可以 fit 到呢個位。咁揾唔到塊鏡就直接冇鏡咁就落場啦。咁都唔係太大問題嘅。我相信個影響就可能直線加速嘅時候，因為風阻大咗少少，就會有少少嘅影響咯。頭先講過啦，呢個忍者500嘅車架咧，其實即係前面呢個頂住啡領呢個車架咧，其實佢同400係唔同嘅。架車買翻嚟嘅時候咧，呢個車架同埋頭燈嗰啲部分咧，其實已經撞到爛晒㗎啦。即係佢見到佢有3個支撐點啦，一個左右2個同埋中間1個。咁中間懟出去嗰位咧，其實冇問題嘅。左右呢兩邊咧，佢就已經撞到變咗形，拗曲晒啊！咁因為佢係一啲鋼鐵嘅物料啦，咁我就冇呢個能力將佢拗翻正，同埋咧拗翻正嘅話，我又擔心佢呢個強度嘅問題。但係事後咧，我先知呢個殼同呢個車架其實係唔對應，所以冇呢個架咧對呢個車殼嘅支撐咧其實係冇影響嘅。咁但係我都盡係要呢個架啦，因為有2嘢，應該話3樣嘢咧係會裝喺呢個架度。首先係呢個叫做
coolant reservoir 啦，即係個水箱嗰啲水佢會多咗嗰啲咧，佢會 overflow 咗去呢度嘅，咁佢就會裝喺呢個架上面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 rectifier， 應該係穩壓器嘅，咁佢都裝喺呢個架度。第三樣就係呢個標板啦。咁其實咧標板喺賽道唯一嘅用途咧就係上面呢一行，即係睇佢有冇爆轉，去到紅線就要轉波。咁呢個係我唯一需要嘅資訊。咁如果我對呢架車熟悉嘅話咧，我即係聽聲都知嘅話咧，係可以唔需要標板嘅。所以其實早期我將架車拆開嘅時候咧，我係將成嚿嘢咧擺埋咗一邊，佢係仍然着到車。同埋咧，我做個實驗咧，如果你係冇呢個標板去揸車嘅話咧，你嘅里程係唔會記落去呢個標板度。咁本身佢裝呢個標板嘅方法咧，就係有啲一啲膠，即係 ABS 嘅物料去圍住呢啲位。我相信係用嚟防水啦。咁而呢個標板咧就係裝喺嗰塊膠上面嘅。咁而家因為我拆晒所有嘢咧，就咁攞攝呔將佢原本有啲窿位，我就將佢綁落去。咁咧因為前面都仍然有個殼擋一擋啦。咁同埋佢本身唔係一個好重嘅嘢，所以咧係落賽道咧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另外一個好明顯我加裝咗嘅嘢就係呢啲tank grip 啦，就係側掛嘅時候咧，你個大髀就會接觸呢個位置。咁所以有個 grip 喺度咧就會有幫助啦。咁呢塊咧其實就係我之前買咗一啲自己可以剪成唔同形狀嘅用剩嘅嘢，所以見到咧我都係剪啲古古怪怪嘅形狀黐咗上去。咁其實之後咧我都盡會去改一啲嘅部件啦，包括就係將呢個乘客嘅腳踏整走啦，可能會換呢個啦，同埋因為我買嗰個殼咧係一 set 係包埋後面，可能會裝埋上去啦。個底其實我有諗咁裝，不過我裝咗嘅時候咧佢就用唔到呢個質架，咁所以我就冇裝咗擺埋一邊。咁另外咧就可能我有時間其實已經有嗰啲零件喺度啦，就係換咗呢個手把啦。咁其實佢撞嘅時候咧，之前係撞到，相信係左邊嗰個手把咧係有少少拗咗向下。咁咧佢就唔係拗去入面或者出面，就係向下。咁變咗咧係唔對稱嘅。咁其實呢個少少唔對稱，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最大嘅問題咧，曾經就係呢度咧就係佢彎曲嘅位置。咁變咗咧呢個調校呢個極力子嘅時候咧，即係就會有啲阻力咯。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佢極力子呢個調節器咧，其實佢都係有啲彎咗嘅撞到。咁所以而家扭嘅時候咧，佢都扭到，但係就好難去扭咁樣咯。咁呢啲嘢用得嘅話，我就唔換住啦，因為我相信都好大機會會再整爛嘅。咁到時咧爛到用唔到嘅時候再換都冇問題嘅。咁另外關於忍者500呢架車咧，我都有少少想同大家分享啦，就係我覺得係少少嘅發現嚟嘅。咁首先咧，我去檢查呢架車嘅時候就即係最重要嘅部分都係佢架車着到。當佢架車着到嘅時候咧，我就要確認佢係轉波呢啲有冇問題。表面睇落咧，如果佢淨係撞咗前面咧，其實應該對引擎就冇乜影響嘅。咁但係嗱，而家見到係 M 波啦，咁我將佢入一波，咁入咗一波啦，跟住 OK 入一波冇問題。咁之後再去 check 嘅時候咧，就係二波啦，跟住發覺咧我係入唔到二波嘅。咁我又再試下推下佢啦，都係入唔到二波嘅。咁咧去到呢度咧，其實我就開始有啲擔心啦，會唔會死啦，架車個引擎係 run 到，咁但係佢淨係得一個波，咁係用唔到嘅喎。但係後尾咧，我又諗起Kawasaki 佢自己係有一個特別嘅技術。如果你個車唔係喐緊，或者你個後轆唔係喐緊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唔會俾你由一波入去二波嘅。佢就假設咧，你停低嘅時候咧，一波你係想入空波。咁其實呢個設計咧就係解決一個大家揾唔到空波嘅問題啦。就係停車嘅時候等燈位嘅時候咧，
佢呢個設計咧就令到你可以好容易揾到空波。咁我就唔嘗試去同大家 demonstrate 點樣入二波啦。其中一個去試嘅方法咧就係你將架車用個尾架積起咗，跟住你去 spin 後面個轆啦，跟住就可以入到去二波。入到二波之後咧，上3、4、5、6咧都唔會有問題嘅。咁另外一樣嘢咧，我覺得忍者500咧係對比喺我之前有嘅所有車，佢呢個設計咧，我覺得都係偏向街道使用，即係偏向係你日常使用比較 friendly。點解咁講咧？我哋睇下呢個位。嗱，呢度咧打開咗呢個乘客呢個座位，你見到下面呢度係好多位擺嘢啦。我相信咧之前係我唔記得 R3定係呢架啦，定係兩架都有啦。呢度應該係有一格，跟住咧係可以掀起。咁因為我唔會即係落 track 唔會擺啲嘢喺度，咁所以就可能我將嗰度拆咗。但係咧你拆咗嗰格咧，就會見到咧更加多嘅空位喺度啊。咁當然呢度中間其實有啲係佢本身電線嘅走位，但係佢佔嘅空間唔係好多咯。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見到佢側邊有呢兩個勾啦，呢度左右各一個。咁呢兩個勾我覺得咧，如果你作為日常去通勤用呢個車咧，佢就好有用啦。咁可以用嘅地方咧就係你可能用一啲網係可以掛喺呢度啦，跟住咧當你冚翻個乘客座位嘅時候咧，佢就唔會甩啦。咁呢個勾嘅另外一個用法咧，就係你可以即係當你揸出街個頭盔冇一個尾箱或者冇其他儲物空間，你唔想將佢攞嚟攞去嘅時候咧，你可以將佢掛喺度啦，跟住咧就係用個攝位冚埋。咁呢個頭盔咧就可以留喺架車度，就唔會有人攞到啦，除非佢剪走呢條帶。咁剪咗呢條帶咧，其實呢個頭盔咧就冇用噶啦。呢個勾我覺得係一個幾貼心嘅設計啦。落 track 嘅話，我係唔需要擺部電話喺度，我亦都唔會擺部電話喺度。咁呢個 crawl lock 架咧，純粹係我有另外一個 action camera 係有一個架係可以咁樣用呢個 crawl lock 架去裝嘅啫。日常嘅話咧，呢度係可以擺電話啦。睇住 GPS 導航嘅時候咧，我哋一個好需要解決嘅問題就係個電池用量啦。我自己嗰部電話咧就用電用得好快，因為個電池好細啊，所以就一定要係叉住嚟去用嘅。佢忍者500咧本身就係有個預咗一個位係你可以自己裝一個 USB， 就會喺呢個位置。咁嗰個係官方嘅零件啦，或者你一啲 upgrade 嘅時候可以裝埋。見到個 fuse box 咧係有嗰條 fuse 嘅。我相信呢個特別版即係 SE 版同埋你自己都可以去加裝呢個 USB 駁電呢個位，咁就好方便。咁佢有預呢樣嘢咧，對比起你要第三方咁樣起個直接有個電池。通常都係咁噶啦，拉過去或者喺個 fuse box 上面再插啲嘢，咁咧就會比較乾淨企理啲咯。我相信佢原本駁 USB 嗰條線係喺呢附近有一個佢哋自己特定嘅插頭。咁其實你如果 DIY 開嘅話，都可以盡用佢原本嗰條線，就等你唔使拉咁遠咯。另外咧就係我裝咗一個 action camera 嘅一個sticky mount 喺度啦，咁見到咧係可以就咁可以拆出嚟，跟住就裝部 GoPro 或者你嘅 action camera 就可以擺喺度。呢個位置咧，我之前揸架600啊，同埋嗰架 R3 咧，我都係中意擺呢個位置去影住個 pat 啦，即係我中意睇自己嗰個嘅 body position， 即係睇下搬身搬得夠唔夠啊咁樣。咁但係咧見到其實佢呢個車尾咧唔係好多位置。我裝上去嘅時候咧，我呢個底座咧只係黐咗一半嘅啫。咁同埋見到我就特登要拉高少少呢個乘客位間，將呢個位塞入去少少咁啦。咁可能就因為呢個乘客嘅座位咧有少少夾住佢咁樣啦。咁所以半塊貼紙咧都係夠嘅。上次咧係我相信係最高揸到160幾公里，佢都冇跌出嚟咁樣啦。你落 track 嘅話，所有 action cam 都要有一條叫保險繩啦。咁呢個保險繩咧，我就用翻入面個勾住佢。
咁所以呢個咧都過到驗車嘅。咁咧呢個就係我對呢架忍者500嘅少少介紹啦。而家咧我就將個 trailer 攞出嚟，跟住 set up 好，再將呢架車推上去個 trailer 度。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啊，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